2號啊，7月2號晏晝，今日冇去煮乜㗎啦，日日都去。今日揾到間日本拉麵，哇！山卡拉咁喺度巷仔，頭先經過咗都唔知咧，兜翻轉頭，架車都泊喺度，冇位。呢間有幾個人拍過，話好食喎。小乜鬼我都唔識讀嗰個，小秋啊！呢啲真係日本 style 嗰啲地獄拉麵。40幾萬都唔平，嚟到都試下啦，咁超貴啊，40幾萬。嚟到啦，好試下先。呢個地獄雞湯拉麵。薄咗少少。喺萬象匯嗰度飲咖啡，貴少少，16蚊細杯。之前都飲過呢個，大澳洲牌子乜鬼，16蚊。添坐低先。上次第一杯就新會員9蚊，而家就正價16蚊，大杯19蚊，夠飲啦。啱啱食完嗰個日本拉麵都 OK， 但係份量好少，同埋啲肉好細片。最好食都係嗰間一心，但係好鬼遠嗰度，要揸車，好難推。喺西區中理彩虹嗰度，西醫院嗰度，我只可以食一心揸車。呢個烘焙深烘攤咁嘅，依家冇人㗎，你啲機整出嚟都唔差。今日行咗成日超市，係即係想買啲茶葉，佢好多都冇喎。我去萬象匯嗰個盒馬。佢全部都買啲中國茶，一係就即溶咖啡。咁我嚟到即係 Coco City，我平時健身嗰度咧，天虹市場，佢都係好少茶碼，但係俾我揾到好嘢喎。哇 Blue Sport 喎，咖啡45蚊。呢度幾多裝啊？我就係飲晒佢，呢個100裝。呢個都係南非生產嘅。啲進口南非嘅，但係浙江唔知邊度分拆商，咁好神奇喎！買盒完，我就係正想揾下睇下有冇 Blue Sport，睇下有冇過期先。
如果唔係就買其他其實都冇乜選擇，一係就 outgrade 茶就其實冇乜，佢全部都買啲中國茶。哇！但係好耐下，23年4月過期未㗎？23年，其實2年前，2年前得喎。呢啲冷門嘢冇人買喎，即係如果你23年就有啲問題，睇下先。